Hello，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我哋成日都會整嘅食譜啊，就係呢一個台式嘅麻油雞飯。咁呢個麻油雞飯咧，其實係我嚟到英國冇幾耐之後咧，就上網見到嘅一個食譜啦。咁都係我煮嘅咁多嘢嚟講啦，我老公都算係最中意食嘅。咁所以今次咧就想分享下俾大家睇下咧係點樣整嘅。咁我以前都一路跟住佢個食譜咁樣整啦，咁但係後嚟咧都加咗啲自己少少嘅元素啦。譬如佢本身食譜咧就冇叫你醃雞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咧醃咗之後係好食啲嘅。同埋原本咧佢就係會叫你落一啲蘑菇啊或者紅喜菇嗰啲咁，我哋咧就將佢轉咗做木耳，因為覺得落咗之後咧，其實個飯咧就會好似有啲咬口咁啦，咁同埋食木耳咧都好健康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佢個整法咧都唔算係好難啦，只不過可能事前嘅準備功夫咧就多少少。咁就唔講咁多啦，我哋即刻咧開始整啦。Sure, 'cause I know my love for you is so pure. Just stop pretending to us. Let me reach out your love. Just let the feelings grow. Let stop loving you. How can it be true? You love me near you. 咁趁呢個飯煮緊嘅時候咧，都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其實個食譜咧原本咧應該係差唔多2至3人嘅份量嚟嘅，因為佢哋咧就係落大概2杯米啦。咁其實因為佢係一個台灣網站啊，所以其實我都唔知道咧2杯咧係咪等同於我哋平時香港用開2麥咁樣。但係我自己咧就用咗普通一個茶杯咁樣去量啦。咁總之我計翻個比例係啱嘅就 OK 啦。因為咧我哋買雞咧嗰個份量咧其實係比平時係多嘅。我哋喺 Tesco 咧買咗一盒嗰啲雞咧，佢差唔多成1.2 kg。咁所以咧我哋今次煮出嚟嘅份量咧，呢度差唔多係可以
食到4至5個人嘅。我哋多數咧就晚餐食完之後啦，就留埋咧聽日咧可以做早餐嘅。咁我都會將我參考咗嗰個食譜嘅連結咧放翻喺下面嘅資訊欄啦。咁大家咧都可以跟翻佢哋原本嗰個份量去煮嘅。因為咧當我飯啦同埋雞量多嘅時候咧，其實相對上咧我依家冚蓋啦細火煮嗰個時間咧都要耐少少。佢原本食譜咧就寫12分鐘嘅，咁但係我咧呢個應該可能要煮成15至18分鐘咧先至會係熟透嘅。同埋我哋食咗幾次之後咧，就發覺咧有一個配料咧，其實同呢個麻油雞飯咧係配合得非常之完美嘅。咁一陣間咧食嘅時候咧就可以話俾大家聽係咩啦。食呢個麻油雞咧真係一定要落嘅。呢個就係我哋嘅秘密武器啦，就係 Product of Taiwan 台灣製造嘅辣油香筍片，咁佢就係筍啦。咁咧我哋就每次食之前咧都會夾一啲落去我哋個麻油雞飯度嘅。咁佢嗰個有少少辣辣地，其實我覺得佢唔算係好辣嘅，因為我其實都唔係食得好辣啦。咁但係佢呢一個辣油啦，佢呢個筍味咧，我都覺得同呢個麻油雞咧係非常之襯嘅。我每次咧其實都落好多嘅，搞到其實食個麻油雞飯咧都係大部分咧都係筍咁嘅味咯。我哋唔客氣啦，いただきます。如果大家得閒咧，都可以試下整下呢個麻油雞飯。其實我應該有睇過佢其他食譜咧，有啲係麻油雞麵咁樣。因為其實台灣應該都有本身，即係譬如你去夜市嗰啲咧，佢哋都好興食麻油雞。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 啦。未 subscribe 未訂閱嘅朋友咧，就撳下面訂閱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我哋食飯啦，拜拜。Said you want me to leave you. I know it's not true.